我哋啱啱到咗珠海酒店，睇下間房係點先。Hello， 你好啊！哇歡迎嚟到我哋嘅酒店房間啊！好似好大喎，帶我參觀下。好啊，咁啊，嗱呢度咧就係客廳啦。哇，有埋洗衣機啊！係啊，呢個簡簡單單。嗱呢度就係一個我哋嘅客廳啦。好似今晚睇波喎。係啊。邊隊對邊隊啊？大人反擊。大反擊啦！好，睇下先。我哋呢度有跟住咧有3間房嘅，我呢度。咁啊呢度第一間房。係細細地都幾骨子下嘅，前面係個陽台，密封陽台。係一個衣櫃咯。係啊。好，第二間。好，跟住就係我哋嘅共用嘅衞生間啦，其中一個啦。係啊，呢個就係 shower 嘅。哦。OK， 跟住呢個咧有個第二個房間啦。嗯。細細地，但係咧都幾舒服。都夠大啊，其實唔算細。跟住呢一個咧就係今晚你嘅房間啦。耶！你嘅房間最特別係咩咧？見水啊！係喎，有個泳池喺度喎。仲要喺同我添啊！好，睇最下關鍵一樣嘢咧，你個房間係咩啊？有個獨立嘅陶瓷啊。今晚你可以喺度浸 SPA 啦。OK， 非常好，非常好，好滿意，好滿意，好滿意。我哋而家咧就食下午茶啦，好靚啦，咁有呢一杯嘅沙冰啦，玫瑰沙冰奶茶。我哋有2個蛋糕啦，輕食。準備變肥仔啊！係啊。咦？呢兩個師兄呢個咩嚟㗎？呢兩個蛋糕點解變成咁嘅？呢度啲 WiFi 好唔掂，國內又話5G，又或者係6G，就係做緊7G，完全唔掂。依家變咗咩？5G咯。上唔到網，信號好弱。Hello，我哋到咗呢間象王車北酒店啊，冇錯。喺拱北。係。睇下呢個，喂，轉個鏡頭。佢入咗咩位啊？捉到呢度有。好，謝謝，好的，拜拜。開車。哇！咩嚟㗎？咩嚟嘅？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邊個啊 Happy birthday。耶4月生日嘅朋友，我哋幫你食蛋糕。好濃郁嘅味道。咦？耶 Happy birthday to Roland。 Happy birthday。榴蓮味。聽我哋 Mimi 導演講，佢話呢間嘢深圳排大隊喎。我哋響珠海 VIP，所以唔使排。所以唔使排。我哋依家切餅。我哋今日食乜嘢未啊？貓山王榴蓮。哎呀！嚟到我哋今晚食海鮮嘅地方，呢度呢係要先喺樓下呢度買咗啲海鮮啦，之後就拎上去樓上呢個餐廳富利港呢度加工嘅。耶！大家。你呢啲唔可以講噶嘛，出得街啊嘛，係咪先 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問我數顯微鏡，又一個星期到啦。我哋今日個背景又有啲唔同咗喎，我哋去咗邊度？珠海。係啦，我哋嚟做乜？ recharge。我想講探險。點解啊？唔係，我哋嚟出沙。出晒。喂，唔好話俾人
輕我哋嘅秘密。唔係咁，你要 recharge 嘛。咁上到嚟嘅時候，你做按摩，我覺得喺大陸咧，唔應該叫做按摩。做親佢哋係咪都要同你出沙嘅？唔係，係咪都話你好容易出沙？先生你好濕喎。係啊，10個香港人都要出沙噶啦。其實你咁大力係一定會紅咯。係啊，咁唔好再叫佢按摩啦，我哋上嚟出沙，上嚟珠海出沙，同埋食玩咁喎。係啊，我哋呢個頻道好似唔係嚟講按摩，我哋呢個頻道好似係你講咩話？我聞我做，我哋講皮紋同數字嘅喎。早晨，開緊餐喎，兩位大師。今朝幾點瞓啊？6點啊？6點啊？係啊。早喎。你係咪姐？咪姐冇理你哋啊！你哋自己兩個去嗰度玩啊，去咗尋歡佢哋係嘛？冇，係咪姐自己去咗玩，我哋留咗酒店。係你兩個去咗玩。嘅一啲可能我當你做 program 一啲本身現有 solution，你希望將現有嘅 add-on 再 on top 加落去，令到佢可以更加優化。同埋你嗰個優化即係你優化完咧，你係本身嘅優化再你會轉，即係你會轉，你會頭先講，你會喺個 testing 裏面，你當你發現有 bug 咧，你會第一時間係你自己主動去修正，就唔係話你等人哋去發現嗰個 bug，然之後你先再去修正。呢個本身係3個人去對一啲叫做現有嘅追求，講緊係結果上面，如果市場上面賣緊嘅嘢咧，係假設係80分嘅嘢，係一個叫做 normal。對於你嚟講咧，哇，得80分為之 normal，你覺得太差啦？你就會覺得起碼就係、喂，起碼基本應該要100啦，甚至乎你會向100上面覺得你有能力去再揾啲120嘅嘢。咁啊，要睇下阿師兄幫我睇下手指先至邊正。咁梗係啦，呢隻益香嚟㗎。哦，益香燒，即係反掌。Smart Dog，身長 Smart Dog，呢隻真係身長。反掌。唔係，嗰隻係反機啊！反機。呢隻係螺旋，呢隻正機，呢隻正機，呢隻佢拗緊頭，唔知你講咩。呢隻身長，呢隻正機，佢啲左手嘢好突出咯。咁即係點咧，咪姐？佢左邊嗱，我哋啲手隻手指左手咧，或者我哋手指公開始咁樣數落去啦，越近手指公咧就係越外顯性格。即係第一次人識你嘅時候咧，你俾人嘅感覺，咁你俾人嘅感覺咧就係一隻左手啦，就係我哋會講身長紋啦。身長紋係咩咧？行出嚟好得體嘅，西裝骨骨嘅，要執得好正個儀容。咦？琴日見到係喎。係啦，係咪？即係嗰啲外表要俾人，即係佢要顧到自己啦，同埋佢自己對自己要求係好高嘅。而且啦，亦都係啦，因為呢一個嘅身長紋咧，佢對於朋友啊，或者佢好揀擇，即係唔係咩人都做咗朋友嘅，即係要佢要滿足到佢自己嘅一啲要求，或者佢想要嘅嘢啦。再加埋咧，因為佢另外右手手指公咧係一隻螺旋紋啊嘛，目標為本嘅，對自己要求好高嘅，好多嘢想做嘅，同埋係我去認識嗰個人係因為如果佢有冇一啲價值上面可以俾到我咯，或者點解我要 buy 佢啊？你有啲咩根據？有咩資歷啊？有啲咩專業嘅
background 啊，所以你令到我信服咯。咁但係而你嗰種信服唔係佢話佢係乜乜專家你就聽嘅，你仲要自己翻去再去做 research 嘅，你要睇下佢係咪真係咁勁先，或者我挑下睇有冇啲咩佢勁係勁喺邊啲位，你好快就可以捉到路啦。呢一個係你嘅強項位。咁跟住食字咧就係你個邏輯思維區。咁你咧邏輯思維區咧一隻咧係一隻反機，一隻正機。嗱，你聽到一正一反啦，就係咩咧？左邊嘅手指食字咧，就係關於一個綜合能力啦，即係你諗嗰件事，即係有件事發生啦，我要拆解個問題嘅時候咧，你唔會就係諗一個方向咯，你係同其他人諗嘅角度完全唔同啊！呢個逆向思維嚟嘅，即係啲人會成日可能會同你講，佢點解你講咁奇怪嘅？你諗你諗呢一啲嘢啊？其實咁諗嘢嘅。係啦，點解你會咁諗啊？或者好似有少少咧，你會有時係咩標機嘅成分？點解你一定係咁講啫？我覺得唔係咯，我覺得可以係咁樣睇咯。其實因為你用咗好多你係好叻用逆向思維，即係你會調翻轉成件事去推翻佢之前咯。咁呢個係你與生俱來有嘅嘢嚟嘅。呢一隻紋型咧唔多人有嘅。咁跟住之後正機啦，即係你右手呢一隻咧就正機啦。頭先反啊嘛，而家正啦。正咧就係咩咧？就要好點樣落地啊啲嘢，點樣執行出嚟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你喺個腦裏邊有時會打交嘅，即係有時點解啲嘢未 output 到出嚟咧？就係因為你未諗通啊，你未過到嗰隻反機咧，話逼嚟逼去啊，究竟我應該要點樣推敲件事啊？跟住後來到落地嘅時候，未出到嗰個 working plan 出嚟咯。咁跟住之後就再落去嗰啲就係一啲 execution 嘅一啲文型嚟啦。你係賭博性高啊？穩陣嘅賭博性。係啦，唔係真係亂咁賭嘅，你會做好多 research， 即係就算你去參與嗰個賭博都好啦，你係真係研究過先肯出手。嗱咁但係咧，有時往往都會有開頭啊，但係有少少衝動。所以變咗好多時，我覺得第一輪咧，你都會輸先嘅。你輸咗先，輸咗第一輪之後咧，你吸收到經驗咧，跟住落嚟咧，你就一路贏。所以變咗喺當你去做一啲嘅決定、一啲嘅投資或者一啲大嘅計劃都好啦。你呢啲嘅計劃咧，講緊頭先我講緊嘅，你一啲市場上係冇嘅嘢。因為本身你有個反機喺度啦，反機都係市場上冇嗰啲嘢，你先至吸引到你，你先可以想帶佢出嚟。咁但係問題就係你個行動區係一隻狼狗嚟嘅。狼狗咧係比較急促性嘅。佢觀察市場上嘅嘢咧，係會轉變係比較快、比較敏感。所以一去到嗰個你推出嗰個 project 出嚟嘅時候咧，一有少少失敗嘅時候咧，你會即刻斬纜。即刻停，跟住自己個思維嘅反擊咧，就會喺度討論翻，喺度重溫翻點解呢個嘢會輸，跟住就再從長計議，再推出另一個 plan B 出嚟。呢個就係你會個行動連帶你自己諗嘅生意。咁但係就比較不同啲嘅就係你對外同對內即係你出去工作同翻到屋企。係好大，有啲分別嘅。你對出邊嘅人咧，你可以好狠嘅。但係對於自己嘅人咧，你係隻小狗嚟嘅。Gibson 係啊，你可以好心甘情願地俾屋企人都得嘅。好睇。安啊！一言難盡。你忽然之間睇到痛點喎。任務完成，返香港見，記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我哋嘅 YouTube 頻道，拜拜。拜拜。